多都有睇過嘅嚇，咁佢係用翻一啲真痛咁話幫你真嘅係咪？即係你膊頭痛啦、腰骨痛啊，咁你專登伸個腰啊、膊頭啊嗰啲，係啦。咁我哋針灸嘅時候咧，其實都係用翻個穴位嚟幫你疏通啲氣血啊。如果你個氣血唔夠啦，咁我哋就幫你做一個針灸，因為針灸咧其實佢係雙向嘅，佢除咗可以幫你疏通啲氣血之外咧，如果你啲氣血唔夠咧，佢可以幫你引翻啲氣血落去個地方。之後咧啲氣血舒暢啦，你就容易話減輕個痛咁樣嘅。咁咧我哋首先由翻係啦，咁就介紹都應該都知道我喺同大中醫臨床科嘅中國人嘅醫師啦，咁依家喺杏林新家教我哋主診中醫嘅。咁我哋知道其實痛就好常見嘅一個問題啦，咁無論我哋臨床上見到，或者係我哋平時講點解好多人啊，其實有超過50%以上嘅香港人咧，其實係有試過一個慢性嘅疼痛嘅。咁另外咧，就係例如頭痛啦、腰骨痛啦、關節痛啊嗰啲都有嘅。咁頭痛嚟講，其實好多同埋有啲人可能啊，我去到6年前啦，個血壓比較低嘅時候就會有頭痛嘅。係啦，或者係啊，我今日好忙啊，個壓力好大啊，就會有呢啲頭痛出嚟啊。咁頭痛非常之常見，腰骨痛啊、關節痛呢都非常之常見嘅。咁我哋一般嚟講咧，會將啲痛咧簡單分類嘅。除咗一啲普通嘅關節痛啊、頭痛之外咧，其實我哋會將 cancer 同佢哋頭痛同埋都係一個別嘅。咁最主要就好煩啦，因為成日都覺得痛㗎嘛。咁例如你腰骨痛啊、攞嘢啊、彎腰啊，好簡單一個動作，可能之前唔痛嘅時候就好簡單可以做到嘅，但係依家就好難做到啦。或者係咧，因為個頭痛，可能你工作嘅時候都好難集中精力，可能睇嘢啊，好似睇唔清楚或者唔舒服咁樣。係啦，咁呢個就係另外一個影響。總之咧，其實就係個痛咧，對於你個生活啊同埋工作係有影響嘅。你集中唔到精神，或者係因為個痛咧反反覆覆容易醒啊，容易瞓唔到覺啊，或者你喐啊喐唔到啊嗰啲，咁呢個咧就係影響咗你日常生活㗎啦。如果咧嗰個痛咧對於你嚟講唔算話好嚴重啊，休息下過咗1-2個星期就好咗啦，咁其實就唔需要話真係好喺度做一啲急嘅治療嘅。如果可以自己舒緩到，但係如果個痛咧影響到你個生活啊、工作嗰啲嘅話咧，咁就需要我哋介入㗎啦。如果係個比較嚴重，你可以睇到啊，可能甚至乎係會失去咗工作啊、生活嘅能力啦，或者係會容易唔開心啊，引起我哋之前提到一啲情緒方面嘅問題嘅。有啱啱提到，我哋分為幾種嘅。咁首先第一個就係急性嘅疼痛同埋慢性嘅疼痛啦。咁急性嘅我哋一陣間會再解釋多次，佢係一個急性嘅發病，同埋有一個好明顯嘅原因嘅，即係我哋可以揾到點解會痛，個痛係點解引起，去揾到個原因嘅。咁另外就係我哋將啲痛咧分為由 cancer 引起啦，或者係唔係因為 cancer 引起嘅。咁另外個發病機制都有唔同，有一啲係傷害性嘅疼痛，例如你真係唔小心傷到個手啊，跌親咗啊，有啲破皮啦，咁呢個係傷害性嘅疼痛。或者另外一啲叫做一個神經線嘅疼痛嘅。咁啱啱提到急性，咁急性嚟講咧，其實我哋就係個病唔會好長嘅，係少於3個月嘅。咁另外就係佢係有一啲特定嘅損傷啊，或者一啲病引起嘅。另外有一個好明顯嘅藥效，就係你可能用一啲止痛藥啊，好快就止到㗎啦。或者係用一啲止痛藥咧，你好快就可以話舒緩到個痛症，其實你唔需要話好辛苦啊，為咗個痛好辛苦咁樣。另外咧，你休息咗之後咧，係有幫助可以緩解到個痛嘅。咁呢個就多見啊，盆底炎啦、骨折啊，你即時去做一啲處理。我哋知道個原因啊，你呢個痛係因為骨折㗎嘛，或者係因為個急性疼痛比較多見嘅一個情況。咁其實比較難搞啲啊，比較辛苦啲嘅就係我哋嘅慢性嘅痛症。咁呢個我哋認為咧，就係超過3個月或者以上嘅痛症係一個慢性痛症嚟嘅。咁佢會反反覆覆咁樣不斷嘅出現啦。咁你可能話有痛喎，好咗一陣啦，又開始啦，間歇性嘅出現嘅。咁你可能一開始佢都係因為一個傷咗開始有痛。咁因為你有呢個痛咧，你個活動就減少咗，好少話我唔想行啦，我一行就痛啊，
然之後啲肌肉就係幫緊咗嘅。咁同埋佢都會引起啲壓力啊、焦慮嘅情況，咁然之後引致一啲睡眠嘅困擾。咁然之後咧會更加加重你嘅情緒，又開始唔開心，然之後唔開心又唔想喐啦。所以咧佢有可能會有一個好唔好嘅一個惡性嘅循環嘅。咁所以其實我哋要點樣去解決，就係打破呢個循環。無論我哋去到邊一度啊，有傷咗，咁我哋處理個傷先。如果你個肌肉好緊啊，繃得好緊啊，導致你痛啊，個人唔開心嚟焦慮啊，咁我哋幫你鬆翻啲肌肉嘅。如果你因為個痛症啊，然之後個人好疲倦啊、好攰啊，咁我哋要睇睇點解會咁攰啊，係咪差咗啲氣血啊咁樣？係啦，所以我哋都係由翻個循環入邊，我哋揾翻你依家最重要嘅係邊個原因引起嘅。然之後咧，我哋針對性嘅做一啲治療，幫你打破呢個循環嘅。咁另外就係話可能會影響到啦。咁停咗藥之後，例如可能有啲人食止痛藥就好啲嘅，而家唔食咧又開始翻轉頭啦。咁呢一種咧，我哋就真係要揾翻個原因，然之後可能用多種治療方法嚟治療嘅。好，咁慢性嚟講可以多見啲咩咧？咁首先就我哋心蛇啦，心蛇好痛㗎啦。收完蛇之後都可能會圍住一啲神經性嘅疼痛嘅，或者係由 cancer 引起嘅疼痛，其實都係一個慢性痛症嚟嘅。因為我之前咧其實睇咗中風嘅病人比較多，所以中風嘅之後其實好容易有啲痛症嘅。因為中風咗之後咧，其實佢活動減少咗，咁有可能話可能佢一邊喐唔到啦。咁佢長期唔喐嘅話咧，其實對於佢個關節啊、肌肉位啊都係有好大嘅影響。然之後就好容易話有一個長期嘅痛症。咁呢一種咧，我哋就需要由翻個源頭開始處置嘅。總之你我哋首先可以幫你做個康啦，所以佢係 rehabilitation 嘅開始嘅。咁另外同時可能要針對翻你即時嘅一個痛症，我哋可能用啲針灸或者某啲方法嚟幫你止痛嘅。咁另外嚟講就係頭痛啊，有啲慢性嘅頭痛都幾困擾嘅，都可以發展為3個月以上啦，或者應該更加唔舒服嘅。咁另外就係話可能有啲肌肉勞損啦，腰骨啊、肩頸位啊呢啲比較多添。咁另外就係可能有一啲關節炎嘅情況，或者你出咗血發現真係有類風濕嘅情況喎，咁呢個都係有可能嘅。咁咧，如果我哋講翻話其實如果我哋喺睇西醫嘅情況下，咁佢可能真係俾啲止痛藥你㗎咋，係啦，佢其實冇除咗話真係骨折啦，我幫你醫翻個骨折先，係啦，或者係真係闌尾炎啦，咁我哋幫你處理咗嗰啲先。如果係一啲勞損啊，或者一個長期嘅慢性嘅痛症嚟講咧，其實西醫其實佢冇咩特別好嘅辦法可以幫到嘅。咁我哋中醫角度係點樣去理解呢個痛咧？咁可能我哋好多人都知道，去睇中醫，中醫師會同你講，你受咗啲風啊，或者你受咗啲寒啊。咁好多時候多見，如果話有時可能長期喺出邊啊，或者吹到啲風啊，或者工作嘅時候對住啲冷氣吹啊，咁好快你就會覺得肩頸位好似有啲痛啊、僵硬唔舒服咁樣。咁呢一個咧，我哋就認為你可能受到啲風啦，然之後個風咧喺我哋經絡度，佢阻滯咗我哋氣血嘅循環，咁我哋叫做一個不通則痛嘅，所以你就會出現一啲痛啊、唔舒服啦，你唔通㗎嘛，咁你啲肌肉都會僵硬啲嘅。咁首先第一個中醫認為嘅好主要嘅原因就係你受到一啲邪氣，咁我哋認為係風啊、寒啊、濕啊、熱啊都係有可能嘅。咁第二個就係話可能飲食上可能食得唔係特別健康，呢個都係有可能嘅。咁另外就係當然你傷到自己，唔小心跌倒啦，傷到個膊頭啊、腰骨啊，你長咗有啲淤血啊，咁都有可能引致個經絡唔通，咁不通則痛嘅。咁另外就係如果本身個體質就虛弱啲嘅，我哋除咗不通則痛之外咧，仲係一個不榮則痛。即係話，如果你啲氣血唔夠去養翻啲經絡啊，或者啲肌肉嘅話咧，你都有可能會有啲虛損性嘅疼痛嘅。咁呢個就係如果你本身體質比較虛弱，然之後咧消耗得比較多，工作比較多坐勞損比較多你可能長時間要搬重嘢嗰啲，咁你對於嗰個部位嘅肌肉一定係有損傷㗎啦。咁另外就係上到一定嘅年紀之後咧，因為我哋本身嘅氣血功能都會下降嘅，咁呢個都有可能引致一個不榮則痛。咁就啱啱講啦，其實最主要都係因為啲氣血唔好引起嘅。咁兩個最原則上嘅定因咧，就係不通或者不榮嘅。咁不通嘅話咧，好多因素，如果條氣行得唔好氣滯咁自然就
佢就好似啲交通阻滯咗，咁佢就會通嘅。或者啱啱提到，如果你真係跌親咗啊，唔小心啲血咧淤喺嗰度啦，未消晒嘅，咁血瘀啊或者係痰濕啊，都係有可能阻滯啲氣血嘅。咁當個氣血唔暢嘅時候，啲邪氣都走唔到出去，最容易有不通則痛。咁另外就係不榮啦，咁不榮就係講翻，如果我哋唔夠啲氣血嚟養翻嘅話咧，就容易痛嘅。咁咧中醫嚟講咧，我哋都好清晰嘅，我哋點樣去醫治咧？如果急嘅話咧，當然我哋會幫你止痛先。總之你好辛苦噶嘛，咁我哋幫你處理咗個痛先。咁如果依家個痛嘅情況咧，就唔算話一個好辛苦嘅，係反反覆覆一個慢性嘅痛症，例如話一啲肌肉嘅勞損啦，或者係之前跌親咗，依家照片冇嘢㗎啦，不過就係嗰度長期痛，或者係一個生蛇之後一個慢性嘅累勞性嘅神經痛咧。咁呢一個我哋就會由翻你個本質上去幫你治療嘅。咁例如話我哋睇到心蛇咗然之後好耐都都會有少少痛咁樣。咁我哋會考慮你病耐咗咧，會有血瘀嘅情況。咁可能我哋喺藥物方面就會幫你加一啲風血化瘀嘅藥物喺入邊啦。咁另外就係方法就都幾多嘅。咁如果有睇中醫都知道，我哋除咗食嘅中藥之外，都有啲敷嘅中藥啦。或者幫你做針灸推拿都有嘅，防火固其實都有效果嘅。如果係艾灸嘅情況咧，就係話如果你本身啲氣血唔夠，佢覺得佢嘅陽氣唔夠引起嘅，咁佢就會考慮用翻艾灸啦。咁另外加電，即係當你做針灸嘅時候喺個身上邊幫你落少少電，咁呢個止痛嘅效果都唔錯嘅。咁另外就係如果話我哋做針灸嚟講咧，慢性嘅痛症，其實我哋推薦嘅一個星期最少1到2次嘅。咁中藥嘅話咧，都係每日要食1到2次咁樣啦。咁咧當然啦，我哋都知道其實中醫針灸醫痛症嘅效果非常之好。首先第一就係個效果其實見效好快嘅，好多時候我哋針完之後都會話我鬆咗好多針完條腰針完條頸，會覺得冇之前咁緊啦，個人覺得舒暢好多。咁第一就係我哋見效係好快嘅。另外你唔使食止痛藥㗎嘛，佢就冇止痛藥可能會產生一啲副作用，例如你個胃唔舒服啦，或者一啲其他嘅影響。咁另外嚟講就我係一個整體嘅治療。咁例如話你針嘅時候，可能中醫師幫你針頸、針腰，但係我哋可能係同時間幫你針埋一啲其他嘅穴位，咁可能就話調埋啲氣血嘅。所以其實喺中醫針灸嚟講咧，我哋醫治痛症嘅優勢係非常之大嘅。療效快啦，或者係就冇任何嘅副作用。咁另外咧個療效都持續嘅，同埋我哋可以做到一個整體嘅治療。咁咧當然我哋都知道，其實推拿按摩呢啲都其實好耐之前都開始用㗎啦，係啦。咁其實就係我哋本身可能原始嘅社會入邊咧，我哋係用翻一啲按摩我覺得痛好似摸一摸之後會好啲咁用翻呢一啲經驗之後，慢慢大家係引起咗一個理論，然之後我哋發現其實你按摩推拿，按摩揾啱呢個穴位，你做一啲推拿之後咧，對呢個痛係有好轉嘅療效嘅。咁就如果話翻我哋推拿按摩嚟講咧，就更加少副作用啦。因為如果話針到，可能有啲人都怕痛㗎嘛，同埋如果有啲人佢本身可以用無紋針啦，或者一針就容易好攰好唔舒服可能對於呢啲比較強嘅刺激，即係用翻個針入身體嘅呢一個刺激咧，就反應係比較大嘅。咁其實呢個時候咧，如果用翻一啲推拿按摩嘅方法咧，個副作用會少好多，之後個持續度都會高好多嘅。咁當然就好多效果㗎啦，疏通啲經絡行氣活血止痛調和陰陽咁佢對於好多方面咧都係有幫助嘅。咁我哋啱啱講咗咁多，我哋其實知唔知道咩叫做穴位咧？咁我哋認為穴位就好似我哋出邊啲紅綠燈嘅地方一樣嘅，就係我哋啲經絡啲氣血佢行到一個地方，佢聚集係嗰個位，我哋認為嗰個位咧就係一個穴位嚟嘅。咁多數嚟講咧，當你有痛嘅時候，就好似啲交通阻滯咗，我哋用翻個刺激，可能幫你疏通啲交通之後，啲氣血行得舒暢，你就冇咁容易痛啦。咁多數嚟講咧，用翻針灸按摩嘅時候都可以激活翻啲經氣嘅，咁然之後佢個阻滯就可以得到消散。咁我哋揀穴位嘅時候咧，當然如果你頸痛，我哋幫你揀頸嘅穴位啦；腰痛，我哋幫你揀腰嘅穴位啦；
咁如果有時你會見到其實呢個醫師好似唔增頸喎，佢頸痛但係佢增翻手，或者佢腰痛佢增翻隻腳，都係有可能嘅。因為我哋除咗你喺一個局部幫你做一個喘穴位之外咧，我哋都係可以遠端取穴嘅。咁呢度就我哋簡單收集咗一啲關於穴位係點樣一個作用嚟嘅。咁有時可能會問啦，醫師如果你呢個穴位係咪幫你清熱啊？咁如果我刺激呢個穴位刺激得多咗，係咪清得太多啊？個人為暈啊？其實就唔係咁樣嘅，因為咧其實如果係穴位同藥物之間嘅推斷嚟講咧，穴位咧佢有一個比較好嘅效果就係佢係雙向調節嘅，即係如果佢覺得你好似唔夠啦，咁佢就幫你補翻，調動多啲氣血過嚟嘅。如果佢覺得你係多咗啲氣血阻滯咗啦，佢就會幫你疏通啲氣血嘅。佢個雙向調節嘅作用就係同藥物係唔一樣。如果我哋食中藥嘅時候，例如話清熱解毒，你清咗呢一部分嘅熱㗎啦，咁其實你就唔需要再清嘅，你就要停肉㗎啦。如果你 keep 住再食，其實個人可能會唔舒服啊、頭暈啊、肚屙啊嗰啲情況會出現嘅。但係如果話我哋增購翻個穴位嚟講咧，其實就唔會有呢個情況。佢覺得你足夠啦，佢就幫你調翻啲嘢過嚟；佢覺得你多咗，佢幫你疏通翻啲氣血咁樣。咁另外咧，有一啲好特殊嘅作用嘅。咁例如其實我哋上次有提到一個叫做內關嘅穴位，唔知記唔記得？就係我哋個手上邊嘅。咁有啲特殊嘅穴位咧，其實佢對於某一類嘅疾病嘅效果係非常之好嘅。例如內關佢係可以醫翻個身上嘅疾病啦。咁另外一個比較出名啲嘅叫做足三里，咁足三里就可以醫翻一啲腸胃嘅疾病嘅。咁另外嚟講咧，如果我哋喺局部嚟選穴嘅話咧，當然就係話例如我哋眼睛嘅唔舒服，揀翻睛明穴啦，或者四白啊、陽白啊呢啲穴位全足啊呢啲穴位。咁我哋遠端依然都係有啲穴位嘅。咁例如話合谷呢個都比較出名嘅。咁合谷嚟講咧，我哋叫做一個止痛嘅開關。我哋認為，如果你真係有一啲好急性嘅痛啊，個人好急躁啊、唔開心啊，或者個氣好唔暢順、鬱滯咗嘅時候，其實合谷咧係幫你開翻啲氣嘅，幫你止痛嘅。咁我哋認為合谷呢個穴位係幫你開翻啲氣機嘅一個好簡單嘅開關。如果你朝早起身覺得好攰啊，今日好似瞓得唔夠啊，我想快啲醒啲嘅，咁你就其實可以試一試用呢個穴位，佢係有幫你清醒嘅一個效果嘅。好，咁按摩點樣去按摩咧？都唔難嘅。我哋自己可以幫自己按摩啦，或者我哋幫屋企人都可以做按摩啦。好簡單，按摩嘅時候就唔好用指甲嘅。咁上次我哋做示範嘅時候都有提到，唔好用指甲啦，你用翻個手指嘅指腹部。咁按啱咗個穴位之後咧，你要向住個穴位嘅方向，就唔好話好似扯住佢另外一邊，或者對住下邊、左邊、右邊啊。你要向住個穴位響入邊用力嘅。咁其實唔需要太長嘅，同埋都唔需要太大力嘅。你撳落去嘅時候覺得有啲冤冤脹脹嘅感覺，大概1到2分鐘咧就可以㗎啦。咁另外嚟講咧，如果你希望可以按得好啲嘅效果好啲，咁你用力嘅時候就要均勻啲嘅，就唔好話我而家開始我足夠力量嘅，我就大力啲，然之後我就細力啲咁樣。其實咁樣個效果就唔係話好好，因為個手法嘅力度就唔係好持久嘅。咁一般嚟講咧，就你有覺得少少冤冤脹脹麻麻地咧，就係一個正常嘅感覺啦，就唔需要真係撳到個人好痛啊、好辛苦咁樣。咁一般嚟講咧，我哋推薦翻每一個穴位咧，你每日都可以撳翻3次左右嘅。咁咧，我哋上次有提過一啲幫助睡眠嘅穴位㗎嘛，例如神門啊、我哋印堂啊、百會啊嗰啲。因為當然啦，我哋唔同穴位佢嘅效果係唔一樣嘅。例如我哋要安神嘅時候，你自然就揀翻一啲安神嘅穴位啦。咁例如你朝早起身，你要想個人清醒啲、開心啲，咁係咪就唔好揀翻神門啊？因為你揀嘅時候都要睇翻呢個穴位佢個效果係點樣，佢主要係醫翻邊一種疾病嘅。咁另外嚟講咧，就係我哋按摩個穴位嘅時候咧，就可以激發個經絡嘅效果，然之後針對翻佢本身有啲特殊嘅治療效果咁樣嘅。咁我哋都知道，如果你喺出邊，佢可能會有一啲刮痧板啦，或者係自己都可以去買嘅，用翻一啲好簡單嘅工具可以幫自己做按摩。咁除咗用翻啲工具之外咧，我哋用翻手指當然都係可以嘅。咁有一啲咩唔可以做按摩嘅地方咧？好，首先第一啦，就係如果你有一啲惡性嘅腫瘤，咁
咁當然啦，呢啲位置就避開嘅。係啦，咁另外如果你局部呢個時候有啲炎症啊，或者係局部有一個濕疹發作嘅情況下咧，其實呢一個部分我哋就唔可以太多去刺激嘅。如果我哋嘅皮膚有一啲紅啊、腫啊、熱啊、痛啊一啲炎症嘅表現嚟講咧，我哋要避開呢個地方，我哋要等佢好咗之後先可以做按摩嘅。咁另外嚟講就係話你呢個時候如果真係好損傷啊、破皮啊，或者流緊血嘅，咁當然呢個位你就唔好再按啦。咁另外就係話，其實對於一啲懷孕嘅女士嚟講咧，有一啲穴位係唔可以按嘅，例如我哋啱啱提到盆骨同埋新人帶呢啲穴位。咁一陣間呢個我哋都會再詳細講一講。咁另外就係按摩嘅時候咧，就唔好個人好攰啦、食唔飯啦。咁如果你有做針灸，咁醫師會同你講，如果你未食早餐，其實我哋就唔建議你即時去做針灸，因為你有可能會暈嘅。咁都係一樣。針灸當然佢個刺激量會比按摩啊、推拿落刺激量會大啲嘅，但係同時間嚟講咧，我哋都希望如果你真係要做推拿、做按摩嘅時候，其實個人都舒服啲啊，有精氣啲，唔係話空住個頭啊，好攰嘅一個狀態嚟做嘅。咁另外嚟講就係個人都要放鬆啲啦，啊唔好話好緊張啊，繃得好緊啊，或者係你處於一個情緒好激動嘅時候咧，其實我都唔建議你好大力去做一啲按摩嘅。你可以舒緩咗個情緒之後再做翻按摩。咁另外就係按嘅時候，手當然要清潔啦，唔好太長指甲，唔好傷到個皮膚。咁另外嚟講，如果你食緊一啲抗凝血嘅藥劑嘅話咧，咁呢個我哋都要注意翻個力度啦，因為如果本身你個血咧就容易流嘅，容易有一個抗凝嘅作用嘅話咧，咁我哋都唔推薦你按摩嘅時候太大嘅力度。咁另外就係話，當然你要注意休息啊。做完按摩之後，我哋局部嘅啲經絡、機氣血會激活咗嘅，咁我哋就唔建議做完之後你即時去沖涼啊、沖啲凍水啊、即時去游水啊，或者出去吹風啊嗰啲，我哋就唔推薦㗎啦。做完按摩之後，你可能1-2個鐘去休息下，就避風、避寒、避濕嘅。咁另外嚟講就係、同時間你當然你要適當嘅休息嘅，有好多人係話。我做完按摩，我做完身嗰翻去就好攰嘅，呢個都正常，因為我哋調動咗你嘅身體本身啲氣血㗎，佢幫你消復緊嘅。咁你可能做完之後你就休息，就唔好再去跑啊，做一啲好劇烈嘅運動再消耗㗎。咁咧跟住我就會教大家換一啲簡單嘅穴位嘅，係啦。咁呢啲穴位都係一個好方便嘅辦法。如果你有啲好即時嘅痛啊或者唔舒服咧，咁第一個當然就可以揀翻合谷嘅。合谷就好簡單，我哋每一個人都有手，每個人手上咧都有一個嘅，我哋有2個穴位。嗱，我哋手咧可以見到呢度，拇指同埋食指之間，你可以搣埋一齊先。好，係咪有一個凸起嘅位啊？喺食指呢個位。係啦，你撳落去咧，其實就係啦。你覺得有啲冤脹啊，好似有啲麻麻地啊、冤冤脹脹嘅地方咧，就係合谷穴嘅。咁呢個穴位咧，其實佢對於所有嘅痛症都有一定嘅效果。咁另外嚟講咧，我哋有一句話叫做面口合谷收嘅，即係話我哋面部啊、口啊嗰啲唔舒服咧，可以通過翻刺激呢個穴位咧，有一定嘅幫助。例如話你有一啲急性嘅牙痛啊、有啲頭痛啊，或者一啲眼睛痛啊，或者喉嚨嘅腫痛，都可以試一試呢個穴位嘅。咁你撳落去嘅時候會覺得特別冤脹嘅，咁呢個位就啱㗎啦。有冇人揾唔到啊？係咪呢個就好好揾嘅？你編埋一齊先，然之後你會見到一個凸起㗎嘛？呢度係啦，就係呢度。咁有可能咧，有時佢有時你可能高少少，另外一個有可能低少少嘅。佢又用力啲，係啦，呢度要大力啲，係啦。係啦，編埋一齊先，然之後你見呢度就凸起㗎嘛？係咪凸起啊？你見到呢度有肌肉嘅凸起，係啦，然之後撳落去就係啦。好，係啦，呢度搣埋一齊。係啦，呢個位。係啦，呢個位。揾唔揾到？搣埋一齊先。咁如果你食緊一啲阿斯匹靈啊嗰啲嘅話咧，咁就唔推薦你太大太用力嘅，但係同埋都唔好用指甲，我哋咁樣咁用力。你見到呢度凸起嚟㗎，係啦，就係呢個位啦。係啦，你俾我望好。係啦，呢度。係啦，你見到呢度咧，然之後我哋食指落嚟呢度啦，你係啲肉位嚟嘅，係啦。
佢就唔係啲骨嘅地方。咁咧下一個咧都比較常見㗎啦，我哋叫做淚關。啱啱我哋提到話淚關係咪好特殊啊？其實佢除咗話有止痛嘅效果之外咧，佢對於一啲心血管方面嘅疾病都係一定嘅治療效果嘅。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兩隻手上面都有，佢係對於我哋胸啊或者背脊啊成個胸腔位啊，如果你覺得個人好似箍住啊唔舒服啊脹住唔舒服嘅時候，或者係坐車你覺得有啲暈車啦、長嘔啊、頭暈啊唔舒服，其實都可以試一試呢個穴位嘅，佢有一個止嘔嘅效果。咁所有我哋胸中嘅疾病，例如一啲咳啊、氣喘啊、嘔啊、胃痛啊，都係可以用一用呢個穴位嘅。所以我哋認為內關所有心、胸、胃嘅疾病咧，佢都有一定嘅效果。咁呢個都好簡單可以揾到，我哋每個人都有兩個嘅，我哋係手腕位呢度啦。然之後上邊3個手指，你可以睇睇呢幅圖。嗱，我哋用翻手腕向上3個手指。向上3個手指，咁然之後你其實可以摸到咧，你握掌邊度會見到有兩條筋嘅，兩條筋中間咧入去呢個位就係內關啦。揾唔揾到？應該都好好揾嘅呢度。係啦，呢度兩條筋中間，係啦呢度啊。你係啦，你俾3個手指我睇睇，3個手指。係啦，你用翻你啱啦呢個位。係啦，手腕嗰個上邊開始，你俾3個手指我睇睇。你讀嘅時候咧，用翻咁樣，你咁咧其實就唔係咁準啦，咁就唔係咁準啦，係咪？你過嚟少少，然之後呢度兩條筋中間嗰個位，我睇睇你3個手指，係啦，啱啦，係3個手指，然之後兩條筋中間，係啦，你好清楚。我哋讀嘅時候咧，你要過嚟少少，因為你咁其實唔係特別準啦，3個手指，3隻手指，係啦呢度，我揾到，睇3個手指，應該都揾到喎。係，我哋讀嘅時候咧唔好太急嘅，因為你咁可能唔係特別準啊，你好似佢咁樣，即係啲手指過嚟多少少，係啦，咁樣就準啲。係啦，唔好用指甲執得咁用力。我睇睇你3個手指。OK， 得兩條筋中間。咁如果你覺得有時好想嘔啊、坐車有暈車嘅時候，都可以試一試呢個穴位，俾啲止嘔同埋幫助我哋消化功能嘅效果嘅。係，請講。兩個一樣嘅效果嘅。咁例如話你今日想揀翻呢個穴位啦，咁你就啱啱提到，我哋其實咁分左右兩邊一齊傳一次嘅。即係例如話你今日想用翻合谷啦，咁我就兩邊左右兩邊都各撳1到2分鐘左右去傳係一次，即係你對呢個穴位刺激咗一次咁樣咯。係啦，咁咁合谷有一個好特殊嘅，佢係右邊咧由左邊醫治，左邊咧由右邊醫治嘅。例如話你左邊牙齒痛啦，你可以試一試右邊嘅合谷，或者你右邊牙齒痛啦，你就可以試一試左邊嘅合谷，呢個都可以試一試嘅。咁內關就唔需要啦，合谷會特殊啲嘅，都可以試，係啦，你咁嘅，你就唔好話咁樣，因為咁樣可能唔係好做。係啦。意思啊，可唔可以再影翻頭先合谷？我想再睇睇個位置啊。好啊。呢度我會大力啲咯，係啦。咁你去睇翻你自己嘅感覺嘅。如果你覺得有感覺有煙脹啊、有酸麻嘅咁就係，因為佢下邊有一條神經線嘅，所以呢個如果會容易麻啲嘅。係咪兩條筋之間？係啦，兩條筋之間。係輕佢有少少幅度，因為你係對住個穴位嘅。因為始終嚟講，我哋個自己都係對住個穴位，你就唔好推上去啊、推落嚟啊，其實咁樣就唔準嘅。你揾啱咗個位之後，你對住佢向下咁樣輕輕咁樣游一游都冇問題嘅。即係你想游係冇問題嘅，但係就唔好太快嘅幅度。
我哋叫做一個陽陵寸嘅，咁呢個可能就比較少見啦。呢個咧係一個比較特殊啲嘅穴位，我哋認為所有同筋相關嘅嘢，例如你有啲小腿抽筋啊，或者你喺山上啊，真係行山嗰陣時有啲小腿抽筋嘅情況，你都可以試一試呢個穴位嘅。佢對於所有同筋相關嘅疾病係有幫助。咁例如話有啲關節炎啊、挫傷啊、運動啊，或者肩周炎啊嗰啲都係有一定嘅效果嘅。我哋認為所有嘅外傷或者所有同筋相關嘅疾病咧，都可以用翻個陽陵拳去醫治嘅。呢啲有幾多隻手指啊？我仲未開始講，你等我一陣先。係啊，呢個唔使手指嘅。首先我哋兩邊我哋兩隻腳兩個都有你嗰樣都有兩個嘅。然之後咧，小腿呢度我哋外側呢度係有一條骨嘅。外側你推落嚟咧，好似有一個少少嘅骨突出嚟，我哋叫做腓骨小頭啊。我幫你呢個係啦，係嗰個腓骨小頭嘅下邊。你好，好明顯啊！你係咪有個骨啊？你自己摸摸。腓骨下邊就係。我望望先啊，因為真係要去摸嘅。喺小腿外側，你可以摸到一個骨突出嚟嘅地方。然之後個骨下邊就係呢個穴位。我哋由外側開始推嘅嘛咧，摸到條呢度有個骨，你摸摸。係啦，個骨下邊就係啦。呢度你可以咧由翻外側開始向下推嘅，然之後你好快可以摸到個突出嚟嘅骨。你摸摸係咪有？係啦，喺個骨下邊就係啦。我摸摸先嘅。呢度外側，總之係外側嘅，外側你向下摸，好似有個骨突出嚟喎，係啦，喺個骨下邊，你睇落去係啱嘅，好一眼。呢度就係外側，總之外側有一個腓骨小頭啊，你可以 feel 到佢突出嚟嘅，係啦，個骨下邊就係啦，呢個似乎係啦，外側，我摸我，因為每一次都盡量自己摸一次，你係咪有個骨啊？呢度係啦，喺個骨下邊。呢度你摸多個骨先，個骨下邊就係。呢度我會呢度你可以摸先，係咪個骨啊？你自己先摸一摸。個骨下邊就係。呢個就好簡單嘅，我哋揾到個骨位咧，其實就啱㗎啦。如果你行山嘅時候有少少話，好似啲好似有啲抽筋喎，或者我都要摸嘅，因為其實你睇係好難睇得到嘅。係啊，你揾呢個位係啦。如果你晚上話覺得有抽筋嘅情況咧，可以起身放佢。呢就係啦，因為佢係側邊嘅，咁你到時你喺側邊咁樣摸落嚟，你可以摸到個突出嚟嘅骨㗎，咁喺骨下邊就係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可以咁樣去記嘅，就係同啲外傷啊，或者有啲抽筋啊，同筋骨有關嘅疾病都可以用翻呢個穴位。都可以。每日3次。1到2分鐘，咁你一次我哋係計翻2邊嘅，係啦，就唔係話咁面有邊就算啦，最緊要一齊做。你對住個穴位，用力方向向住穴位嘅，係啦，因為你如果話冇方向向上向下，其實就唔啱位㗎啦，你要對住個穴位㗎嘛。咁然之後你游一游係冇問題嘅，即係你少少咁樣有幅度係冇問題嘅，但係總之你要揾啱個穴位對住佢先得嘅。挨落去又得，捉佢都得，可以，係啦，但係就唔好落去得太遠啦，因為如果太遠可能就唔啱位啦，係啦。好，咁係一個我上次應該都教過幾位嚟聽課嘅同學嘅，咁呢個就非常之出名啦呢個。呢個咧，我哋叫做一個強張嘅非常有效嗰個穴位，即係如果覺得你又好虛弱啊，成日都冇咩力氣啊，
啊，其實可以多啲用呢個穴位嘅。佢除咗幫助我哋消化所有我哋腸胃嘅唔舒服啦、胃痛啦、消化不良啊，所有呢啲之外，佢嘅補氣啊、強壯嘅效果係非常之好嘅。咁呢個咧叫做足三里嘅。咁點解叫做足三里啊？係因為講翻你撳完之後咧，你呢一日可以再走多3里路，即係其實講翻你個能量啊，精力可以換翻你嘅真正嘅能量嘅。咁呢個就都好簡單嘅，就唔難揾嘅。我哋喺膝頭哥咧，膝頭哥左右兩邊有2個窿窿㗎嘛，係啊，凹入去嘅。嗱，你記得佢喺出邊嘅，佢喺出邊嗰個窿窿下邊4個手指。咁你係咪想要嗰個包？你揾到膝頭哥嗰2個窿窿先，你係咪呢度有2個窿窿啊？之後你下邊4個你要理嘅，好，呢度有一個谷㗎嘛，係咪？谷到嚟少少㗎，係啊，對啦，你要過嚟側邊少少。好，呢個外邊嘅窿窿㗎嘛，係咪？A 嘅窿窿過嚟少少，呢個谷嘅，啱啦，係咪出邊嗰個窿窿先啊？係啦，下4個手指，係啦，你試下個腳係咪呢張啊？我睇睇，你俾4個手指我睇睇。等陣先啊！谷咧其實唔係呢度，4個手指，因為用翻你自己嘅4個手指先啱先準啲。係啦，呢個就比較啱啲。你我睇睇你喺呢度，係啦，由呢個位向下4個手指。因為你要準啲咧，你咁樣用指法，尤其你要用翻啲即係係啦，呢度。4個手指我睇睇，你咁樣咧其實就唔係咁準，因為你要喺個窿窿行。係啦，呢度。最緊要照顧好膝頭哥咧，我哋有2個窿窿拉入去嘅，呢度嚟講。嗱喺出邊個窿窿，撳到佢先，撳下4個手指。係啦，揾得好好，你要搣埋先得嘅，係啦，咁樣散開咗，好順嘛。呢個位，係啦，你撳落去有啲邊象，呢個就係出邊嗰個窿窿，4個手指，4個手指，呢個。腹肌下邊咧係陽明泉啊，呢個係足三里，足三里就係用翻4個手指喺出邊嗰個窿位放下4個手指，然之後個谷隔離少少就係啦。呢度係咪有個窿窿位？窿窿係，唔好意思嚇，好似整咗你個手。好，呢度，呢度，嗱呢個又低咗。因為咧，窿窿啱好係喺呢度，嗰個窿窿喺呢度先啊。呢度係窿窿，窿窿下4個手指，太高啦，太高啦。4個手指，呢個。你坐低啦，因為呢個坐低就係呢個。好，我哋揾啱個窿窿先，呢度係咪2個窿？膝頭哥，我哋膝頭哥兩邊都2個窿咁嚟嘅，然之後4個手指落。呢個位，你撳落去先啦，睇下我唔驚。係啦，膝頭哥2個窿窿，同埋出邊個窿窿。咁咧有啲低咗少少，你啱好喺個窿下。我又唔係，我嗰啲就雙先落嚟，出邊個窿窿係咪？出邊個窿如果由呢度開始就低咗，你由呢個窿開始咯。係啦，呢個位。我揾到。揾到住個半月板嗰個位啊？唔係，你揾咗個窿窿先。膝頭哥呢度係咪2個窿啊？係啦，呢個撳下4個手指。係啦。之後呢度有個谷嘅，谷隔離少少就。1到2分鐘嘅。咁如果有人可能會試過做艾灸啊嗰啲，好多時候我哋係揀呢個做艾灸，因為佢冇嘅效果係出名。我望望先㗎。小啤啊，呢個啱㗎，係咪？燒啤啊，大肚。燒得。哦，係啊，燒愛嘅時候可以對住呢個。啱啊，你啱啱好啊。
你撳隻撳，我幫你撳隻佢嗰啲肉，啊，膝頭哥咧，我哋要兩個膝啊，兩個係窿窿啊，咁咩好似懟落去咁樣嘅地方，四個手指，撳多隻撳先佢真係呢個大，知道下啦。因為嗰個又係全，即係推拿冇呢啲嘢做，推拿。你呢個係全，呢個係全。係咪都揾到咧？呢個好常見，好好用嘅，所以就嗰度揾呢個多啲揾嚟自己做按摩，係對於呢個本身個身體嘅精力啊、精力嘅恢復啊，呢個係有一定嘅幫助嘅。都可以，即係例如嗰啲刮痧板啊嗰啲，你如果有啲即係一條咁樣，就可以咁樣去刺激個穴位都可以嘅。好。咁啱啱係仲係第一個新孕膠，咁新孕膠咧就係孕婦可以按嘅。如果懷孕嘅女士或者係準備懷孕嘅女士啦，咁我哋係唔係好推薦你撳得太多嘅？備孕期間就唔係好推薦啦。咁咧呢個就上，因為我第一次應該有教過嘅。呢個我哋點解叫新孕膠啊？係因為係3條陰嘅經絡交匯嘅地方，肝同埋脾同埋腎嘅。所以呢個如果佢可以調埋肝、調埋脾同埋腎，即係3條經都可以一齊調嘅。咁所以例如話有啲女士可能有 M 痛啊，容易話嚟一個時候個人好辛苦啊，頭痛啊、腰骨痛啊、腹痛啊，或者係更年期嘅時候邊度痛呢度痛嗰度唔舒服咁樣，其實都可以試一試呢個穴位嘅。話可以調肝、補腎同埋調脾，3個可以一齊做到嘅。咁呢個就更加簡單啲。我哋每個人都係2個啦，隻腳雙邊。然之後咧，我哋揾到我哋內側嘅呢個踝尖先，內踝尖先。呢度有個凸起月骨㗎嘛？內側呢個外側，係啦，我哋揾到個骨雙看雙4個手指就係啦。你呢度可能大啲。呢度，係啊，呢個會痛啲喎。係呢個係刺激多啲，呢個好揾好多嘅。係啦，向上4個手指啱啦。揾唔揾到？你俾我4個手指我睇睇。係啦，呢度有個骨㗎嘛，骨後邊就係4個手指我睇睇。啱啦。咁都係一樣，我哋4個手指嘅唔好用呢啲部分嘅。係啦，我哋用多少個位置。係啊，呢度。係啦，嗱，你4個，因為你太辛苦啦，講錯咗先。唔緊要，或者你用另外一個辦法，4個手指咁多㗎嘛，係咪？比一比啫。呢度比較痛㗎喎，呢度啊，唔好太啱啦。你可以，因為咧呢度有個骨嘅，我哋知道，係啦，喺個骨後邊。你揾啱個位咯，總之你知道你4個手指幾多喎。可以指腹最好嘅，指腹就唔會太痛太刺激，呢個樣會痛啲嘅。我睇你呢度啦，4個手指啦。好，我睇睇你4個手指。呢個好揾好多嘅。啱啦，呢個上4個手指呢度。呢度我冇得落骨㗎嘛，喺個骨頭。咁其實咁問下，咁我想問咧，撳落如果唔痛，係咪即係撳錯咗或者唔到？唔一定，係啊，要睇呢個力度都唔一樣啦。有一啲人可能本身太虛弱啦，個氣血好差嘅，都有可能係冇反應嘅。咁我哋做針灸嘅時候都係，如果個人其實佢針嘅時候個酸麻脹痛嘅感覺唔係特別好咧，我哋會考慮你本身個氣血太差係有可能。但係呢個都係睇唔同嘅反應嘅。咁如果你撳落去，你覺得好似呢個位唔係特別冤脹喎，咁你可以向上向下少少嘅。有可能你係特殊啲，個穴位就係高啲低啲。係，都揾到係咪？我幫你定。跛腳。呢度，唔知我4個手指。佢而家嚟咗啊！係啊，呢個骨收係呢度有個長咁樣，跟住嗰個骨喺個骨頭入面少少。啱嘅。係啊，懷孕都唔可以嘅，懷孕同埋生孕都唔得。你再俾我咁多。呢
呢度有一個骨㗎嘛，呢個骨後面。即係睇。呢個骨係咪？我哋少少啦。好。咁咧下一個咧就比較，可能你做針灸嘅時候比較容易針啲嘅，呢個就比較自己可能撳入去啊，比較難少少，或者可能幫屋企人撳啦，呢個就可以。呢個我哋叫做一個腰背所有嘅痛，可能呢個穴位就非常之好嘅，我哋叫做委中，我哋叫做腰背委中求啊，即係所有你腰骨啊、背脊唔舒服啊，好似唔舒暢啊，有啲腰痛嘅時候，都可以試一試呢個穴位嘅，好簡單，係我哋膝頭哥後邊啱啱好最中間嗰位就係啦，兩邊各有兩邊左右各一個嘅，膝頭哥後邊啱啱好正中間嗰位就係啦，係啦。因為我哋膝頭哥中間有兩條筋㗎嘛，係兩條筋中間就係啦，呢個都好快啦。係啦，有冇人揾唔到啊？我諗呢個就非常之係啦，呢個咧就可以話或者係人趴喺度啦，咁佢嗰啲骨痛係幫佢今日就呢個位咯。自己坐可以嘅，不過就辛苦啲，因為兩邊一齊做㗎嘛，係啦。咁其實呢個幫入外好啲嘅，當然自己都可以咁樣。唔需要，你要佢度做都得嘅。係14。1到2分鐘。係啦，你一邊1分鐘或者2分鐘就足夠，唔需要太長。同埋撳落去，呢個如果佢有少少麻嘅，因為佢下邊都有條神經線。咁如果你覺得好麻好唔舒服，就唔好咁用力嘅。先你覺得冤脹係嘅啱㗎啦，唔好去到麻或者痛嘅情況。呢個就好簡單，好好揾嘅。啱啱有人問啊，係咪膝頭哥痛都可以撳？呢個當然都可以，係啦。膝頭哥痛我哋啱啱提到陽陵泉啊、足三里啊，嗰啲都係可以嘅。我哋呢個就係做一個即係局部嘅取穴啊。我哋喺個局部幫你做一個選穴咁樣嘅。咁當然我哋醫師幫你做針灸嘅時候，都當然會揀翻呢啲穴位啦，或者佢仲會揀一啲遠端嘅取穴嘅。咁例如話我牙痛喎，咁點解佢幫我針合谷咧？係啦，就係一個遠端嘅取穴，因為合谷係有醫痛，止翻我哋冇咁嘅痛嘅效果嘅。咁呢個就係叫做一個遠端取穴同埋側邊取穴嘅一個選擇。係啊，例如咧左牙痛你就用翻右手；右邊牙痛用翻左手。但當然要兩邊一齊撳都好嘅。咁你如果好急性嘅疼痛，你就可以即時。呢個應該都揾到㗎嘛，我諗就唔係好難。好，咁咧都係一樣啦，因為我哋都係杏林森間嘅主診中醫師，所以當然我都會去介紹多一時我哋嘅 project 嘅。係啦，如果你覺得話有想參加，你覺得自己好似適合嚟參加嘅，當然全部都可以過嚟報名嘅。雖然我哋依家淨係去到18到65歲嘅人之間，我哋只做到呢一部分人先嘅。咁隨住我哋做完呢一部分嘅研究之後，我哋會再 extend 到更加多嘅人選，所以未來可能會65歲以上嘅人士都可以入選嘅。咁當然如果覺得有需要咧，就可以搜翻個 QR，然之後報名㗎啦。咁我哋有一啲免費嘅中醫諮詢啦，然之後如果冇問題可以入到我哋個 project 嘅話咧，我哋就會開中藥俾你嘅。然之後我哋就會睇翻呢個中藥對呢啲情緒方面嘅舒緩嘅效果係點樣咧？瞓覺有冇好啲啊？有冇話冇之前咁容易唔開心啊？咁我哋就會睇翻呢個對比㗎啦。咁到現在為止咧，其實我哋嘅參加者咧，多數嚟講翻嚟嘅時候都係有好轉到嘅，多數會提到我睡眠好咗好多個人都舒暢咗，冇咁容易唔舒服同埋可能有啲出汗好多或者更年期嘅女士都會提到好似更年期嘅情況都減輕咗嘅。咁如果覺得有需要或者想介紹朋友家人過嚟都可以介紹嘅。咁我就會留翻喺呢個位。咁應該有任何問題，大家都可以即時問我。醫師啊，如果係頭痛嘅頭先係邊個穴最好？頭痛合谷最好，後面合谷為主嘅，後面部嘅唔舒服可以揀翻合谷。如果你有頭痛，上一次介紹過百會嘅，百會都可以試一試嘅。百會係啦。委中係啊，可以試一試委中先嘅。你可以試一試委中先，就啱啱我哋最尾嗰個膝頭哥後邊塞入去嗰度。
嘅針灸你可以試一試直角上面嘅穴位，係啦，或者你可以有冇去做過針灸㗎呢度？冇特別做過針灸，可以試一試針。如果你唔怕針，其實可以試一試針灸嘅，幫你疏通啲經絡。咁呢個你就屬於慢性嘅痛症咯，係啦。如果你超過3個月以上啊，翻都咁樣。有啊，我哋有一個病叫做鬱症嘅，係啦，有啊，我哋叫做一個我哋唔叫情緒㗎，我哋叫情志病嘅，係啊，我哋有。要評估啊，我就好難話到俾你知話啊，係咪我睇嘅圖一定係情志病咁樣，我就好難講到。咁首先第一就如果你攞到呢啲藥物㗎啦，咁開始食㗎啦，係咪？係，咁其實佢就對你有幫助嘅。咁醫生點解開呢個俾你係佢係肯定做過一啲評估同埋有啲 criteria 你先得㗎嘛，係咪？咁如果係有療效咁講明可能相關比較大嘅。因為有啊，咁點解我哋唔做呢個？咁就係話我哋發現我哋發現好似呢一啲中藥好好喎，效果，咁我哋不如就攞出嚟啦，我哋試一試睇下效果點樣。嗱，我哋呢個就6星期嘅，係啦。一般嚟講咧，其實你中藥，因為我哋都知道好似醫得好耐㗎啦，咁我哋比較推薦嘅係你快啲，即係我哋見到一個顯著效果，一般嚟講係當然唔同人唔一樣，係啦。咁你可能食你可能食住2星期，咁我哋呢個就會比6星期更加長啲。係我哋耳仔有啲耳仔同一條線向上交匯嗰個地方，係啦，100分為500，會咧會長嗰個會啊，係。有幫助頭暈頭痛都可以，頭暈頭痛呢個穴位都有情況，1到2分鐘。佢講唔下課就。呢個要睇嘅，有啲人可能病長啲嘅，當然係可能需要耐啲嘅時間。係啦，如果你長期做都效果唔明顯嘅，可能需要多啲治療嘅。最面啱啱內關其實有一定嘅幫助嘅，係啦，內關你記唔記得？內關手上面呢個係啊，咁我第一次過嚟就有教到一個叫做神門嘅穴位。咁神門咧，你內關你又問得啱啊！神門我哋喺呢度開始，你最一定要由呢度開始揾嘅，向下垂一條線。你過嚟係咪有一條筋啊？其實你自己摸摸。係啦，個針埋入去嘅地方就呢度。呢兩個位位呢度向下垂一條線，呢度有一條筋嘅。筋骨即係冇人。有咩幫助你啊？個人啱咗啦。等等啊，幫你睇睇咩嚟先？哦，個腫。好，等等，你嗰根嘅個腫係咪？係啊，長者嚟嘅。係啦，因為我哋知道啊，所以我都係因為我哋暫時攞啲。梗係主要40幾年都揾唔到呢度先。咁我哋嗰啲唔緊要㗎，睇先啦，幫你登記。咁你就係有冇照顧緊60歲以上嘅長者啊？我都就嚟80啦。咁但係你有冇照顧緊？冇啊，梗係冇啦。係咪獨居人？係啦。想攞嘅。唔緊要啊，我哋之後有你都可以過嚟參加，但係就可能個手續個個都有睇過嘅嚇，咁佢係用翻一啲針灸方法幫你針㗎嘛，即係你膊頭痛啊、腰骨痛啊，咁你專登針腰啊、膊頭啊嗰啲，係啦。咁我哋針灸嘅時候咧，其實都係用翻個穴位嚟幫你疏通啲氣血啊。如果你個氣血唔夠啦，咁我哋就幫你做一個針灸，因為針灸咧其實佢係雙向嘅，佢除咗可以幫你疏通啲氣血之外咧，如果你啲氣血唔夠咧，佢可以幫你引翻啲血落去個地方。
嘅意思啦。咁依家喺杏林新街嘅我哋全民中意啲嘅。咁我哋知道其實痛就好常見嘅一個問題啦。咁無論我哋臨床上見到，或者係我哋平時同人傾偈，好多人啊，其實有超過50%以上嘅香港人咧，其實係有試過一個慢性嘅疼痛嘅。咁另外咧，就係例如頭痛啦、腰骨痛啦、關節痛嗰啲都有嘅。咁頭痛嚟講，其實好多同埋有啲人可能啊，我去到6點前啦，個血壓比較低嘅時候就會有頭痛嘅。係啦，或者係啊，我今日好忙啊，個壓力好大啊，就有啲頭痛出嚟啦。咁頭痛非常之常見，腰骨痛啊、關節痛呢都非常之常見嘅。咁我哋一般嚟講咧，會將啲痛咧簡單分一分類嘅。除咗一啲普通嘅關節痛啊、頭痛之外咧，其實我哋會將偏散咁嘅疼痛同埋都為一個嘅。咁跟住主要就好煩啦，因為成日都覺得痛㗎嘛。咁例如你腰骨痛啊、攞嘢啊、彎腰啊，好簡單一個動作，可能之前唔痛嘅時候就好簡單可以做到嘅，但係依家就好難做到啦。或者係咧，因為個頭痛，可能你工作嘅時候都好集中精力，可能睇嘢啊，好似睇唔清楚或者唔舒服咁樣。係啦，咁呢個就係另外一個影響。總之咧，其實就係個痛咧，對於你個生活啊同埋工作係有影響嘅。你集中唔到精神，或者係因為個痛咧反反覆覆容易醒啊，容易瞓唔到覺啊，或者你喐啊喐唔到啊嗰啲，咁呢個咧就係影響咗你日常生活㗎啦。如果咧嗰個痛咧對於你嚟講唔算話好嚴重，話休息下第過咗1-2個星期就好咗啦，咁其實就唔需要話真係好喺度做一啲好特別嘅治療嘅。如果可以自己舒緩到，但係如果個痛咧影響到你個生活啊、工作嗰啲嘅話咧，咁就需要我哋介入㗎啦。如果去到比較嚴重，我哋可以睇到啊，可能甚至乎係會失去咗工作啊、生活嘅能力啦，或者係好容易唔開心啊，引起我哋之前提到一啲情緒方面嘅問題嘅。有啱啱提到我哋分為幾種嘅，咁首先第一個就係急性嘅疼痛同埋慢性嘅疼痛啦。咁急性嘅我哋一陣間會再解釋多次，佢係一個急性嘅發病，同埋有一個好明顯嘅原因嘅，即係我哋可以揾到點解會痛，個痛係點解引起，去揾到個原因嘅。咁另外就係我哋將啲痛咧分為由 cancer 引起啦，或者係唔係因為 cancer 引起嘅。咁另外個發病機制都有唔同，有一啲係傷害性嘅疼痛，例如你真係唔小心傷到個手啊，跌親咗啊，有啲破皮啦，咁呢個係傷害性嘅疼痛，或者另外一啲叫做一個神經線嘅疼痛嘅。咁啱啱提到急性，咁急性嚟講咧，其實我哋就係個病唔係好長嘅，係少於3個月嘅。咁另外就係佢係因為特定嘅損傷啊，或者一啲病引起嘅。另外有一個好明顯嘅藥效，就係你可能用一啲止痛藥啊，好快就止到㗎啦。或者係用一啲止痛藥咧，你好快就可以話舒緩到個痛症。其實你唔需要話好辛苦啊，為咗個痛好辛苦咁樣。另外咧，你休息咗之後咧，係有幫助可以緩解到個痛嘅。咁呢個就多見啊，phần lại頸啦、骨刺啊，你即時去做一啲處理。我哋知道個原因啊，你呢個痛係因為骨刺㗎嘛，或者係因為個急性疼痛比較多見嘅一個情況。咁其實比較難搞啲比較辛苦啲嘅就係我哋嘅慢性嘅痛症。咁呢個我哋認為咧，就係超過3個月或者以上嘅痛症係一個慢性痛症嚟嘅。咁佢會反反覆覆咁樣不斷嘅出現啦。咁你可能話有痛喎，好咗一陣啦，又開始啦，間歇性嘅出現嘅。咁你可能一開始佢都係因為一個傷咗開始有痛。咁因為你有呢個痛咧，你個活動就減少咗好少話我唔想行啦，我一行就痛啦，我就喺度成日。然之後啲肌肉就係收緊咗嘅。咁同埋佢都會引起啲壓力焦慮嘅情況。咁然之後引致一啲睡眠嘅困擾。咁然之後咧，會更加加重你嘅情緒，又開始唔開心，然之後唔開心又唔想喐啦，所以咧佢有可能會有一個好唔好嘅一個惡性嘅循環嘅。咁所以其實我哋要點樣去解決，就係打破呢個循環。無論我哋去到邊一度有傷咗，咁我哋處理個傷先。如果你個肌肉好緊繃得好緊導致你痛個人唔開心、壓力、焦慮咁我哋幫你鬆翻啲肌肉嘅。
如果你因為個痛症啊，然之後個人好疲倦啊、好攰啊，咁我哋要睇睇點解會咁攰啊，係咪生咗啲氣血啊咁樣？係啦，所以我哋都係由翻個循環入邊，我哋揾翻你依家最重要嘅係邊個原因引起嘅，然之後咧我哋針對性嘅做一啲治療，幫你打破呢個循環嘅。咁另外就係話可能會影響到啦，咁停咗藥之後，例如可能有啲人食止痛藥就好啲嘅，而家唔食咧又開始翻轉頭啦。咁呢一種咧，我哋就真係要揾翻個原因，然之後可能用多種治療方法嚟治療嘅。好，咁慢性嚟講可以多見啲咩咧？咁首先就我哋心蛇啦，心蛇好痛㗎啦，收完蛇之後都可能會圍繞一啲神經性嘅疼痛嘅，或者係由 cancer 引起嘅疼痛，其實都係一個慢性痛症嚟嘅。因為我之前咧其實睇咗中風嘅病人比較多，所以中風嘅之後其實好容易有啲痛症嘅。因為中風咗之後咧，其實佢活動減少咗，咁有可能話可能佢一電喐唔到啦。咁佢長期唔喐嘅話咧，其實對於佢個關節啊、肌肉位啊都係有好大嘅影響。然之後就好容易話有一個長期嘅痛症。咁呢一種咧，我哋就需要由翻個源頭開始處置嘅。總之你我哋首先可以幫你做復康啦，所以佢係 rehabilitation 嘅開始嘅。咁另外同時可能要針對翻你即時嘅一個痛症，我哋可能用啲針灸或者任何嘅方法嚟幫你止痛嘅。咁另外嚟講就係頭痛啊，有啲慢性嘅頭痛都幾困擾嘅，都可以發展為3個月以上啦，或者應該更加唔舒服嘅。咁另外就係話可能有啲肌肉勞損啦，腰骨啊、肩頸位啊，呢啲比較多添。咁另外就係可能有一啲關節炎嘅情況，或者你出咗血發現都係有類風濕嘅情況喎，咁呢個都係有可能嘅。咁咧，如果我哋講翻話其實如果我哋喺睇西醫嘅情況下，咁佢可能真係俾啲止痛藥你㗎咋，係啦，佢其實冇除咗話真係骨折啦，我幫你醫翻個骨折先，係啦，或者係真係闌尾炎啦，咁我哋幫你處理咗嗰啲先。如果係一啲勞損啊，或者一個長期嘅慢性嘅痛症嚟講咧，其實西醫其實佢冇咩特別好嘅辦法可以幫到嘅。咁我哋中醫角度係點樣去理解呢個痛咧？咁可能我哋好多人都知道，你去睇中醫，中醫先會同你講，你受咗啲風啊，或者你受咗啲寒啊。咁好多時候多見，如果話有時可能長喺出邊啊，或者吹到啲風啊，或者工作嘅時候對住啲冷氣吹啊，咁好快你就會覺得肩頸位好似有啲痛啊、僵硬唔舒服咁樣。咁呢一個咧，我哋就認為你可能受到啲風啦，然之後個風咧喺我哋經絡度，佢阻滯咗我哋氣血嘅循環，咁我哋叫做一個不通則痛嘅，所以你就會出現一啲痛啊、唔舒服啦，你唔通㗎嘛，咁你啲肌肉都會僵硬啲嘅。咁首先第一個中醫認為嘅好主要嘅原因就係你受到一啲邪氣，咁我哋認為係風啊、寒啊、濕啊、熱啊都係有可能嘅。咁第二個就係話可能飲食上可能食得唔係特別健康，呢個都係有可能嘅。咁另外就係當然你傷到自己，唔小心跌倒啦，傷到個膊頭啊、腰骨啊，你長咗有啲淤血啊，咁都有可能引致個經絡唔通，咁不通則痛嘅。咁另外就係、如果本身個體質就虛弱啲嘅，我哋除咗不通則痛之外咧，仲係一個不榮則痛，即係話如果你啲氣血唔夠去養翻啲經絡啊，或者啲肌肉嘅話咧，你都有可能會有啲虛損性嘅疼痛嘅。咁呢個就係如果你本身體質比較虛弱，然之後咧消耗得比較多，工作比較多坐勞損比較多你可能長時間要搬重嘢嗰啲，咁你對於嗰個部位嘅肌肉一定係有損傷㗎啦。咁另外就係上到一定嘅年紀之後咧，因為我哋本身嘅氣血功能都會下降嘅，咁呢個都有可能引致一個不榮則痛。咁就啱啱講啦，其實最主要都係因為啲氣血唔好引起嘅，咁兩個最原則上嘅病因咧就係不通或者不榮嘅。咁不通嘅話咧好多因素，如果條氣行得唔好氣滯咁自然佢就好似啲交通阻滯咗。咁佢就會唔通嘅，或者啱啱提到，如果你真係跌親咗唔小心啲血咧淤喺嗰度啦，未消晒嘅，咁血瘀或者係痰濕都係有可能阻滯啲氣血嘅。咁當個氣血唔暢嘅時候，啲邪氣都走唔到出去，最容易嘅不通則痛。咁另外就係不榮啦，咁不榮就係講翻，如果我哋唔夠啲氣血嚟養翻嘅話咧，就容易痛嘅。咁
咁咧中醫嚟講咧，我哋都好清晰嘅。我哋點樣去醫治咧？如果急嘅話咧，當然我哋會幫你止痛先。總之你好辛苦噶嘛，咁我哋幫你處理咗個痛先。咁如果依家個痛嘅情況咧，就唔算話一個好辛苦嘅，係反反覆覆一個慢性嘅痛症，例如話一啲肌肉嘅勞損啦，或者係之前跌親咗，依家照片冇嘢㗎啦，不過就係嗰度長期痛，或者係一個生蛇之後一個慢性嘅疲勞性嘅神經痛咧，咁呢一個我哋就會由翻你個本質上去幫你治療嘅。咁例如話我哋睇到生蛇咗，然之後好耐都都會有少少痛咁樣，咁我哋會考慮你病耐咗咧會有血瘀嘅情況，咁可能我哋喺藥物方面就會幫你加一啲風血化瘀嘅藥物喺入面啦。咁另外就係方法就都幾多嘅，咁如果有睇中醫都知道，我哋除咗食嘅中藥之外，都有啲敷嘅中藥啦，或者幫你做針灸推拿都有嘅，防火固其實都有效果嘅。如果係艾灸嘅情況咧，就係話如果你本身啲氣血唔夠，佢覺得佢嘅陽氣唔夠引起嘅，咁佢就會考慮用翻艾灸啦。咁另外加電，即係當你做針灸嘅時候喺個身上邊幫你落少少電，咁呢個止痛嘅效果都唔錯嘅。咁另外就係如果話我哋做針灸嚟講咧，慢性嘅痛症，其實我哋推薦係一個星期最少1到2次嘅。咁中藥嘅話咧，都係每日要食1到2次咁樣啦。咁咧當然啦，我哋都知道其實中醫針灸醫痛症嘅效果非常之好。首先第一就係個效果其實見效好快嘅，好多時候我哋針完之後都會話我鬆咗好多針完條腰針完條頸，會覺得冇之前咁緊啦，個人覺得舒暢好多。咁第一就係我哋見效係好快嘅。另外你唔使食止痛藥㗎嘛，佢就冇止痛藥可能會產生一啲副作用，例如你個胃唔舒服啦，或者一啲其他嘅影響。咁另外嚟講就我係一個整體嘅治療。咁例如話你針嘅時候，可能中醫師幫你針頸、針腰，但係我哋可能係同時間幫你針埋一啲其他嘅穴位，咁可能就話調埋啲氣血嘅。所以其實喺中醫針灸嚟講咧，我哋醫治痛症嘅優勢係非常之大嘅。療效快啦，佢或者係就冇任何嘅副作用。咁另外咧個療效都持續嘅，同埋我哋可以做到一個整體嘅治療。咁咧當然我哋都知道，其實推拿按摩呢啲都其實好耐之前都開始用㗎啦，係啦。咁其實就係我哋本身可能原始嘅社會入邊咧，我哋係用翻一啲按摩我覺得痛好似摸一摸之後會好啲咁用翻呢一啲經驗之後，慢慢大家係引起咗一個理論，然之後我哋發現其實你按摩推拿，按摩揾啱呢個穴位，你做一啲推拿之後咧，對呢個都係有好轉嘅療效嘅。咁就如果話翻我哋推拿按摩嚟講咧，就更加少副作用啦。因為如果話針灸，可能有啲人都怕痛㗎嘛，同埋如果有啲人佢本身可以容易暈針啦，或者一針就容易好攰好唔舒服可能對於啲比較強嘅刺激，即係用翻個針入身體呢一個刺激咧，就反而係比較大嘅。咁其實呢個時候咧，如果用翻一啲推拿按摩嘅方法咧，個副作用會少好多，之後個持續度都會高好多嘅。咁當然就好多效果㗎啦，疏通啲經絡行氣活血止痛調和陰陽咁佢對於好多方面咧都係有幫助嘅。咁我哋啱啱講咗咁多，我哋其實知唔知道咩叫做穴位咧？咁我哋認為穴位就好似我哋出邊啲紅綠燈嘅地方一樣嘅，就係我哋啲經絡啲氣血佢行到一個地方，佢最窄係嗰個位，我哋認為嗰個位咧就係一個穴位嚟嘅。咁多數嚟講咧，當你有痛嘅時候，就好似啲交通阻滯咗，我哋用翻個刺激，可能幫你疏通啲交通之後，啲氣血行得舒暢，你就冇咁容易痛啦。咁多數嚟講咧，用翻針灸按摩嘅時候都可以激活翻啲經氣嘅，咁然之後佢個阻滯就可以得到消散。咁我哋揀穴位嘅時候咧，當然如果你頸痛，我哋幫你揀頸嘅穴位啦；腰痛，我哋幫你揀腰嘅穴位啦。咁如果有時你會見到其實呢個醫師好似唔針頸喎，佢頸痛但係佢針翻手，或者佢腰痛佢針翻隻腳，都係有可能嘅。因為我哋除咗你喺一個局部幫你做一個選穴位之外咧，我哋都係可以遠端取穴嘅。咁呢度就我哋簡單收集咗一啲關於穴位係點樣一個作用嚟嘅。咁有時可能會問醫師，如果你呢個穴位係咪幫你清熱咁如果我
我刺激呢個穴位刺激得多咗，係咪清得太多啊？會有違胃啦。其實就唔係咁樣嘅，因為咧其實如果係穴位同藥物之間嘅推薦嚟講咧，穴位咧佢有一個比較好嘅效果就係佢係雙向調節嘅，即係如果佢覺得你好似唔夠啦，咁佢就幫你補翻，調動多啲氣血過嚟嘅。如果佢覺得你係多咗啲氣血阻滯咗啦，佢就會幫你疏通啲氣血嘅。佢個雙向調節嘅作用就係同藥物係唔一樣。如果我哋食中藥嘅時候，例如話清熱解毒，你清咗呢一部分嘅熱㗎啦，咁其實你就唔需要再清嘅，你就要停肉㗎啦。如果你 keep 住再食，其實個人好容易唔舒服啊、頭暈啊、肚屙啊嗰啲情況會出現嘅。但係如果話我哋針對翻個穴位嚟講咧，其實就唔會有呢個情況。佢覺得你足夠啦，佢就幫你調翻啲嘢過嚟；佢覺得你多咗，佢幫你疏通翻啲氣血咁樣。咁另外咧有一啲好特殊嘅作用嘅，咁例如其實我哋上次有提到一個叫做內關嘅穴位，唔知記唔記得？就係我哋個手上邊嘅。咁有啲特殊嘅穴位咧，其實佢對於某一類嘅疾病嘅效果係非常之好嘅。例如內關佢係可以醫翻個心臟嘅疾病啦。咁另外一個比較出名啲嘅叫做足三里，咁足三里就可以醫翻一啲腸胃嘅疾病嘅。咁另外嚟講咧，如果我哋喺局部嚟選穴嘅話咧，當然就係話例如我哋眼睛嘅唔舒服，揀翻睛明穴啦，或者四白啊、陽白啊呢啲穴位全足啊呢啲穴位。咁我哋遠端依然都係有啲穴位嘅，咁例如話合谷呢個都比較出名嘅。咁合谷嚟講咧，我哋叫做一個止痛嘅開關。我哋認為，如果你真係有一啲好急性嘅痛啊，個人好急躁啊、唔開心啊，或者個氣好唔暢順、屈滯咗嘅時候，其實合谷咧係幫你開翻啲氣嘅，幫你止痛嘅。咁我哋認為合谷呢個如果係幫你開翻啲氣機嘅一個好簡單嘅開關。如果你朝早起身覺得好攰啊，今日好似瞓得唔夠喎，我想快啲醒啲嘅，咁你就其實可以試一試用呢個穴位，佢係有幫你清醒嘅一個效果嘅。好，咁按摩點樣去按摩咧？都唔難嘅。我哋自己可以幫自己按摩啦，或者我哋幫屋企人都可以做按摩啦。好簡單，按摩嘅時候就唔好用指甲嘅。咁上次我哋做示範嘅時候都有提到，唔好用指甲啦，你用翻個手指嘅指腹部。咁按啱咗個穴位之後咧，你要向住個穴位嘅方向，就唔好話好似扯住佢另外一邊，或者去住下邊、左邊、右邊啊。你要向住個穴位響入邊用力嘅，咁其實唔需要太長嘅，同埋都唔需要太大力嘅。你撳落去嘅時候覺得有啲冤冤脹脹嘅感覺，大概1到2分鐘咧就可以㗎啦。咁另外嚟講咧，如果你希望可以按得好啲嘅效果好啲，咁你用力嘅時候就要均勻啲嘅，就唔好話我而家開始我足夠力量嘅，我就快力啲。然之後我就快力啲咁樣，其實咁樣個效果就唔係話好好，因為個手法嘅力度就唔係好持久嘅。咁一般嚟講咧，就你有覺得少少冤冤脹脹麻麻地咧，就係一個正常嘅感覺啦，就唔需要真係撳到個人好痛啊、好辛苦咁樣。咁一般嚟講咧，我哋推薦翻每一個穴位咧，你每日都可以撳翻3次左右嘅。咁咧，我哋上次有提過一啲幫助睡眠嘅穴位㗎嘛，例如神門我哋印堂白會嗰啲。因為當然啦，我哋唔同穴位佢嘅效果係唔一樣嘅。例如我哋要安神嘅時候，你自然就揀翻一啲安神嘅穴位啦。咁例如你朝早起身，你要想個人清醒啲、開心啲，咁係咪就唔好揀翻神門啊？因為你揀嘅時候都要睇翻呢個穴位佢個效果係點樣，佢主要係醫翻邊一種疾病嘅。咁另外嚟講咧，就係我哋按摩個穴位嘅時候咧，就可以激發個經絡嘅效果，然之後針對翻佢本身有啲特殊嘅治療效果咁樣嘅。咁我哋都知道，如果你喺出邊，佢可能會有一啲刮痧板啦，或者係自己都可以去買嘅，用翻一啲好簡單嘅工具可以幫自己做按摩。咁除咗用翻啲工具之外咧，我哋用翻手指當然都係可以嘅。咁有一啲咩唔可以做按摩嘅地方咧？好，首先第一啦，就係如果你有一啲癌性嘅腫瘤，咁當然啦，呢啲位置就避開嘅。係啦，咁另外如果你局部呢個時候有啲炎症或者係你局部有一個濕疹發作嘅情況下咧，其實呢一個部分我哋就唔可以太多去刺激嘅。如果我哋嘅皮膚有一啲紅腫熱痛一啲炎症嘅表現嚟講咧，我哋要避開呢個地方，我哋要等佢好咗之後先可以做按摩嘅。咁另外嚟講就係話你呢個時候如果真係好損傷破皮或者一路緊啲血嘅，咁當然呢個位你就唔好再按啦。咁
就係話，其實對於一啲懷孕嘅女士嚟講咧，有一啲穴位係唔可以按嘅，例如我哋啱啱提到合谷同埋新人當然穴位。咁一陣間呢個我哋都會再詳細講一講。咁另外就係按摩嘅時候咧，就唔好個人好攰啦，食唔慣啦。咁如果你有做針灸，咁醫師會同你講，如果你未食早餐，其實我哋就唔建議你即時去做針灸，因為你有可能會暈嘅。咁都係一樣，針灸當然佢個刺激量會比啲按摩啊推拿刺激量會大啲嘅，但係同時間嚟講咧，我哋都希望如果你真係要做推拿做按摩嘅時候，其實個人都舒服啲有精力啲，唔係話空住個肚好攰嘅一個狀態嚟做嘅。咁另外嚟講就係個人都要放鬆啲啦，唔好話好緊張啊，鬆得好緊啊，或者係你處於一個情緒好激動嘅時候咧，其實我都唔建議你好大力去做一啲按摩嘅。你可以舒緩咗個情緒之後再做翻按摩。咁另外就係按嘅時候，手當然要清潔啦，唔好太長指甲，唔好傷到個皮膚。咁另外嚟講，如果你食緊一啲抗凝血嘅藥劑嘅話咧，咁呢個我哋都要注意翻個力度啦，因為如果本身你個血咧就容易流嘅，容易有一個抗凝嘅作用嘅話咧，咁我哋都唔推薦你按摩嘅時候太大嘅力度。咁另外就係話，當然你要注意休息啦。做完按摩之後，我哋局部嘅啲經絡嘅氣血會激活咗嘅，咁我哋就唔建議做完之後你即時去沖涼啊、沖啲凍水啊、即時去游水啊，或者出去吹風啊嗰啲，我哋就唔推薦㗎啦。做完按摩之後，你可能1-2個鐘你休息下，就避風避寒避濕嘅。咁另外嚟講就係、同時間你當然你要適當嘅休息嘅，有好多人係話。我做完按摩，我做完針灸翻去就好攰嘅，呢個都正常，因為我哋調動咗你嘅身體本身啲氣血㗎，佢幫你消復緊嘅。咁你可能做完之後你就休息，就唔好再去跑啊，做一啲好劇烈嘅運動再消耗㗎。咁咧跟住我就會教大家換一啲簡單嘅穴位嘅，係啦，咁呢啲穴位都係一個好方便嘅辦法。如果你有啲好即時嘅痛啊或者唔舒服咧，咁第一個當然就可以揀翻合谷嘅。合谷就好簡單，我哋每一個人都有每個人手上咧都有一個嘅，我哋要2個穴位。嗱，我哋手咧可以見到呢度拇指同埋食指之間，你可以搣埋一齊先。好，係咪有一個凸起嘅位啊？喺食指呢個位。係啦，你撳落去咧，其實就係啦。你覺得有啲冤脹啊，好似有啲麻麻地啊、冤冤脹脹嘅地方咧，就係合谷穴嘅。咁呢個穴位咧，其實佢對於所有嘅痛症都有一定嘅效果。咁另外嚟講咧，我哋有一句話叫做面口合谷收嘅，即係話我哋面部啊、口啊嗰啲唔舒服咧，可以通過翻刺激呢個穴位咧，有一定嘅幫助。例如話你有一啲急性嘅牙痛啊、有啲頭痛啊，或者有啲眼睛痛啊，或者喉嚨嘅腫痛，都可以試一試呢個穴位嘅。咁你撳落去嘅時候會覺得特別冤脹嘅，咁呢個位就啱㗎啦。有冇人揾唔到啊？我諗呢個就好好揾嘅，你編埋一齊先，然之後你會見到一個凸起㗎嘛？呢度係啦，就係呢度。咁有可能咧，有時佢有一個有時你可能高少少，另外一個人可能低少少嘅。佢又要用力啲，係啦，呢度要帶力啲，係啦，係啦，編埋一齊先，然之後你見呢度就凸起㗎嘛？係咪凸起啊？你見到呢啲肌肉嘅凸起，係啦，然之後撳落去就係啦，好，係啦，呢度搣埋一齊，係啦，呢個位，係啦，呢個位，揾唔揾到？搣埋一齊先。咁如果你食緊一啲阿司匹靈啊嗰啲嘅話咧，咁就唔推薦你太大太用力嘅，但係同埋都唔好用指甲，我哋咁樣咁用力。你見到呢度凸起嚟㗎？係啦，就係呢個位啦。係啦，你俾我望好。係啦，呢度。係啦，你見到呢度咧，然之後我哋成指落嚟呢度啦。你係啲肉位嚟嘅，係啦，佢就唔係啲骨嘅地方。咁咧下一個咧都比較常見㗎啦，我哋叫做淚關。啱啱我哋提到話淚關係咪好特殊啊？其實佢除咗話有止痛嘅效果之外咧，佢對於一啲心血管方面嘅疾病都係有一定嘅治療效果嘅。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2隻手上面都有，佢係對於我哋胸啊或者背脊啊成個胸腔位啊，如果你覺得個人好似箍住
啊唔舒服啊，長住唔舒服嘅時候，或者係坐車你覺得有啲暈車啦、長嘔啊、頭暈啊、唔舒服嘅時候，都可以試一試呢個穴位嘅，佢有一個止嘔嘅效果。咁所有我哋胸中嘅疾病，例如一啲咳啊、氣喘啊、嘔啊、胃痛啊，都係可以用一用呢個穴位嘅。對我哋認為內關所有心、胸、胃嘅疾病咧，佢都有一定嘅效果。咁呢個都好簡單可以揾到，我哋每個人都有兩個嘅，我哋係手腕位呢度啦，然之後上邊3個手指，你可以睇睇呢幅圖。但係我哋用翻手腕向上3個手指，向上3個手指，咁然之後你其實可以摸到咧，你握掌見到會見到有兩條筋嘅，兩條筋中間都入去呢個位就係內關啦，揾唔揾到？應該都好好揾嘅呢度。係啦，呢度兩條筋中間，係啦呢度啊，你係啦，你俾3個手指我睇睇，3個手指，係啦，你用翻你係啱啦呢個位，係啦，手腕嗰個上邊開始，你俾3個手指我睇睇，你讀嘅時候咧用翻咁樣，你咁咧其實就唔係咁準啦，咁就唔係咁準啦，係咪？你過嚟少少，然之後呢度兩條筋中間嗰個位，我睇睇你3個手指。係啦，啱啦，啱啦，係3個手指，然之後兩條筋中間，係啦，你好清楚。我哋讀嘅時候咧，你要過嚟少少，因為你咁其實唔係特別準啊。3個手指，係啦呢度，我揾到，睇睇你3個手指，應該都揾到啊。係，我哋讀嘅時候咧，唔好太急嘅，因為你咁可能唔係特別準啊。你好似佢咁樣，即係啲手指過嚟多少少，係啦，咁樣就準啲。係啦，唔好用指甲執得咁用力。我睇睇你3個手指。OK， 得兩條筋中間。咁如果你覺得有時好想嘔啊、坐車有暈車嘅時候，都可以試一試呢個穴位，俾佢止嘔同埋幫助我哋消化功能嘅效果嘅。係，請講。兩個一樣嘅效果嘅，咁例如話你今日想揀翻呢個穴位啦，咁你就啱啱提到，我哋其實撳分左右兩邊一齊傳一次嘅，即係例如話你今日想用翻合谷啦，咁我就左右兩邊都各撳1到2分鐘，再去傳係一次，即係你對呢個穴位刺激咗一次咁樣咯。係啦，咁合谷有一個好特殊嘅，佢係右邊咧由左邊醫治，左邊咧由右邊醫治嘅。例如話你左邊牙齒痛啦，你可以試一試右邊嘅合谷，或者你右邊牙齒痛啦，你就可以試一試左邊嘅合谷，呢個都可以試一試嘅。咁內關就唔需要啦，合谷會特殊啲嘅，都可以試，係啦，你咁嘅，你就唔好話咁樣，因為咁樣可能唔係咁係啦。醫師啊，可唔可以再影翻頭先合谷？好啊。想再睇睇個位置啊。好啊。呢度我會大力啲咯，係啦。咁你去睇翻你自己嘅感覺嘅。如果你覺得有感覺有煙脹啊、有酸麻嘅咁啊，就係因為佢下邊有一條神經線嘅，所以呢個如果會容易麻啲嘅。係咪兩條骨之間？係啦，兩條筋之間。係輕輕有少少幅度，因為你係對住個穴位嘅。因為始終嚟講，我哋個自己都係對住個穴位，你就唔好推上去啊、推落嚟啊，其實咁樣就唔準嘅。你揾啱咗個位之後，你對住佢向下咁樣輕輕咁樣游一游都係冇問題嘅。即係你想游係冇問題嘅，但係就唔好太快嘅幅度。好，咁跟住咧，我哋叫做一個陽陵泉嘅，咁呢個可能就比較少見啦。呢個咧係一個比較特殊啲嘅穴位，我哋認為所有同筋相關嘅嘢，例如你有啲小腿抽筋啊，或者你喺山上啊，真係行山嗰陣時有啲小腿抽筋嘅情況，你都可以試一試呢個穴位嘅。佢對於所有同筋相關嘅疾病都係有幫助。咁例如話有啲關節炎啊、挫傷啊、運動啊，或者肩周炎啊嗰啲都係有一定嘅效果嘅。我哋
外傷或者所有同筋相關嘅疾病咧，都可以用翻個人力傳去醫治嘅。呢啲有幾多隻手指啊？我仲未開始講，你等我一陣先。係啊，呢個唔使手指嘅。首先我哋兩邊我哋兩隻腳兩個都有兩，你嗰樣都有兩個嘅。然之後咧，小腿呢度我哋外側呢度係有一條骨嘅。外側你推落嚟咧，好似有一個小小嘅骨突出嚟，我哋叫做腓骨小頭啊。我幫你一個。呢個係啦，係嗰個腓骨小頭嘅下邊。你好，好明顯啊！你係咪有個骨啊？你自己摸摸。腓骨下邊就係。我望望先啊，因為真係要去摸嘅。喺小腿外側，你可以摸到一個骨突出嚟嘅地方。然之後個骨下邊就喺呢個穴位。我哋由外側開始推嘅嘛咧，摸到條呢度有個骨，你摸摸。係啦，個骨下邊就係啦。呢度你可以咧由翻外側開始向下推嘅，然之後你好快可以摸到個突出嚟嘅骨，你摸摸係咪有？係啦，喺個骨下邊就係啦。我摸摸先嘅。呢度外側，總之係外側嘅，外側你向下摸，好似有個骨突出嚟喎，係啦，喺個骨下邊，你睇落去係啱嘅，好嘅嘛。就係外側，總之外側有一個腓骨小頭啊，你可以 feel 到佢突出嚟嘅，係啦，係啦，個骨下邊就係啦，呢個似乎係啦，啱啦。外側，我摸一摸，因為每一次都盡量自己摸一次，你係咪有個骨啊？呢度係啦，喺個骨下邊。呢度，你摸多個骨先，個骨下邊就係。呢度我會呢度你可以摸先，係咪個骨啊？你自己先摸一摸。個骨下邊就係。呢個就好簡單嘅，我哋揾到個骨位咧，其實就啱㗎啦。如果你行山嘅時候有少少話，好似有啲抽筋喎，我都要摸嘅，因為其實你睇係好難睇得到嘅。係啊，你揾呢個位係啦，如果你晚上話覺得有抽筋嘅情況咧，可以起身放佢。係啦，因為佢係側邊嘅，咁你到時你喺側邊咁樣摸落嚟，你去摸到個突出嚟嘅骨㗎，咁喺骨下邊就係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可以咁樣去記嘅，就係同啲外傷啊，或者有啲抽筋啊、筋骨有關嘅疾病都可以用翻呢個嘅。係咪70分？都可以，都可以。每日3次。1到2分鐘，咁你一次我哋係記翻兩邊嘅，係啦，就唔係話咁面右邊就算啦，最尾兩邊一齊做。你對住個穴位，用力方向向住穴位嘅，係啦，因為你如果話嗰方向向上向下，其實就唔啱位㗎啦，你要對住個穴位㗎嘛。咁然之後你游一游係冇問題嘅，即係你少少咁樣有幅度係冇問題。但係總之你要揾啱個穴位，你對住佢先得嘅。挨落去又得，捉佢都得，可以，係啦，但係就唔好落去得太遠啦，因為如果太遠可能就唔啱位，係啦。好，咁係一個上次應該都教過幾位嚟聽課嘅同學嘅，咁呢個就非常之出名啦呢個。呢個咧，我哋叫做一個強壯嘅非常有效嘅穴位，即係如果覺得你又好虛弱啊，成日都冇咩力氣啊，其實可以多啲用呢個穴位嘅。佢除咗幫助我哋消化所有我哋腸胃嘅唔舒服啦、胃痛啦、消化不良啊，所有呢啲之外，佢嘅補氣啊、強壯嘅效果係非常之好嘅。呢個咧叫做足三里嘅。咁點解叫做足三里嘅？係因為講翻你禁完之後咧，你呢一日可以再走多3里路，即係其實講翻你個能量啊，精力可以補翻你嘅精力嘅。咁呢個就都好簡單嘅，就唔難揾嘅。
我哋喺膝頭哥啦，膝頭哥左右兩邊有兩個窿窿㗎嘛，係啊，凹入去嘅。嗱，你記得佢喺出邊嘅，佢喺出邊嗰個窿窿下邊4個手指。咁係咪想要嗰個包？你揾到膝頭哥嗰兩個窿窿先，你係咪即係兩個窿窿啊？之後你下邊4個有個底嘅，好，呢度有一個谷㗎嘛，係咪？谷到嚟少少㗎，係啦。對啦，你要過嚟側邊少少。好，呢個外邊嘅窿窿㗎嘛，係咪？A 嘅窿窿，聽個谷嘅，啱啦，係咪出邊嗰個窿窿先啊？係啦，下4個手指，係啦，你試下個樣係咪呢張啊？我睇睇，你俾4個手指我睇睇。等陣先啊！碌咧其實唔係呢度，唔係啦，4個手指，因為用翻你自己嘅4個手指先啱先準啲。係啦，呢個就比較啱啲。你我睇下你呢度，係啦，由呢個位向下4個手指，因為你要準啲咧，你要咁樣用指法，特別你要用翻啲即係係啦，呢度。4個手指我睇睇，你咁樣咧其實就唔係咁準，因為你要喺個窿行。係啦，呢度唔緊要冇問題嘅，咁啊最緊要照顧好膝頭哥咧，我哋有兩個窿窿拉入去嘅，呢度兩個。嗱喺出邊個窿窿揾到佢先，向下4個手指。係啦，揾得好好，你要黐埋先得嘅，係啦，咁樣散開就唔係好順嘛。呢個位，係啦，你撳落去有啲邊象，呢個就係出邊嗰個窿窿，4個手指，4個手指，呢個啱㗎嘛？嗰邊下面咧係陽明泉啊，呢個係竹山里，竹山里就係用翻4個手指喺出邊嗰個窿位放下4個手指，然之後個谷隔離少少就係啦。呢度係咪有個窿窿位？窿窿係，唔好意思嚇，好似整咗你個手。好，呢度，窿窿，呢度，嗱呢個又低咗少少，因為咧窿窿啱好啊，呢度。嗰個窿窿喺呢度先啊！呢度係窿窿，窿窿下4個手指，都係過啦。4個手指，呢個。你坐低啦，因為呢個坐低就穩啲。好，我哋揾啱個窿窿先，呢度係咪兩個窿？膝頭哥，我哋膝頭哥兩邊都兩個窿咁嚟嘅，然之後你4個手指落。各位，你撳落去先啦，睇下我唔張。係啦，膝頭哥兩個窿窿同埋出邊個窿窿，咁咧有啲低咗，少少啱好喺個窿下。我唔係，我嗰啲就雙腳先落嚟，出邊個窿窿係咪？出邊個窿如果由呢度開始就低咗，我由呢個窿開始咯。係啦，呢個位。揾到。咁對住個半月板嗰個位啊？唔係，你揾咗個窿窿先，膝頭哥呢個係咪兩個窿啊？係啦，呢個撳下4個手指，係啦，之後呢度有個谷嘅，谷隔離少少就1到2分鐘嘅。咁如果有人可能會試過作艾灸啊嗰啲，好多時候我哋係揀呢個作艾灸，因為佢好嘅效果係出名。我望望先啊，係啊，呢個啱㗎，係咪？燒咩啊？大肚。係啦，燒哦，係啊，燒我嘅時候可以對住呢個嘢。啱啊，你啱啱冇啊。你撳即係撳。我幫你啊。膝頭哥咧，我哋要2個塞牙，2個係窿窿牙。咁咩好啊？好似懟落去咁樣嘅地方。4個手指。因為嗰個人嚟傳。即係推拿冇呢啲嘢。你就係呢個係咁你就你自己去試下。係都揾到啦。
呢個好常見，好好用嘅，所以就可能揾呢個多啲揾嚟自己做按摩，係對於呢個本身個身體嘅精力嘅恢復啊，呢個係有一定嘅幫助嘅。都可以，即係例如嗰啲刮痧板啊嗰啲，你如果有啲即係一條咁樣，就可以咁樣去刺激個穴位都可以嘅。好，咁啱啱係仲提埋一個新孕膠，咁新孕膠咧就係孕婦可以按嘅。如果懷孕嘅女士或者係準備懷孕嘅女士啦，咁我哋係唔係好推薦你撳得太多嘅？備孕期間就唔係好推薦啦。咁咧呢個就上，因為我第一次應該有教過嘅。呢個我哋點解叫三陰交啊？係因為係三條陰嘅經絡交匯嘅地方，肝同埋脾同埋腎嘅。所以呢個穴位佢可以調埋肝、調埋脾同埋腎，即係三條經都可以一齊調嘅。咁所以例如話有啲女士可能有 M 痛容易話嚟緊嘅時候個人好辛苦頭痛腰骨痛腹痛或者係更年期嘅時候呢度痛呢度痛嗰度唔舒服咁樣，其實都可以試一試呢個穴位嘅。話可以調肝、補腎同埋調脾，三個可以一齊做到嘅。咁呢個就更加簡單啲。係我哋每個人都係兩個啦，隻腳雙邊。然之後咧，我哋揾到我哋內側嘅呢個踝尖先，內踝尖先。呢度有個凸起嘅骨㗎嘛？內側呢個外側，係啦，我哋揾到個骨雙看雙4個手指就係啦。你呢度可能低咗。呢度，係啊，呢個會痛啲喎，係呢個係刺激多啲，呢個好揾好多嘅，係啦，向上4個手指啱啦，揾唔揾到？你俾我4個手指我睇睇，係啦，呢度有個骨㗎嘛，骨後邊就係4個手指我睇睇，啱啦，呢度。咁都係因為我哋4個手指嘅，唔好用呢啲部分嘅，係啦，我哋用多少少個位置。係啊，呢度。係啦，嗱，你4個，因為你太辛苦啦，咁樣做唔緊要，或者你用另外一個辦法，4個手指咁多嘅嘛，係咪？咁樣比一比啫。呢度比較痛嘅喎，呢度嗰個啱啦。你可以，因為咧呢度有個骨嘅，我哋知道，係啦，喺個骨後邊。你揾啱個位咯，總之你知道你4個手指幾多個。可以指腹最好嘅，指腹就唔會太痛太刺激，呢個樣會痛啲嘅。我睇你呢度啦，4個手指啦。好，我哋睇下你4個手指。呢個好揾好多嘅，係啦，啱啦，呢個上4個手指呢個，呢個我冇得個骨㗎嘛，喺個骨頭上。咁除咗咁問女，咁我想問咧，撳落如果唔痛，係咪即係撳錯咗或者唔到？唔一定，係啊，要睇呢個力度都唔一樣啦。有啲人可能本身太虛弱啦，個氣血好差嘅，都有可能係冇反應嘅。咁我哋做針灸嘅時候都係，如果個人其實佢針嘅時候個酸麻脹痛嘅感覺唔係特別好咧，我哋會考慮你本身個氣血太差嚟嘅可能，但係呢個都係睇唔同有唔同嘅反應嘅。咁如果你撳落去，你覺得好似呢個位唔係特別冤脹喎，咁你可以向上向下少少嘅。有可能你係特殊啲個穴位就係高啲低啲，係都揾到係咪？我幫你睇睇。唔知我4個手指。佢而家嚟咗啊！係啊，呢個骨都係呢度有個長咁樣，跟住嗰個骨，你個骨頭啱嘅。係啊，懷孕都唔可以嘅，懷孕同埋3日交都唔得。你再俾我咁多。呢度有個骨㗎嘛，喺個骨頭。呢個骨頭係咪？少少啦。好。咁咧，下一個咧就比較可能你做針灸嘅時候比較容易針啲嘅，呢個就比較自己可能
撳入去啊，呢個懶少少，或者可能幫屋企人撳啦，呢個就可以。呢個我哋叫做一個腰背所有嘅痛，可能呢個穴位就非常之好嘅，我哋叫做委中，我哋叫做腰背委中求啊，即係所有你腰骨啊、背脊唔舒服啊，好似唔舒暢啊，有啲腰痛嘅時候，都可以試一試呢個穴位嘅，好簡單，係我哋膝頭哥後邊啱啱好最中間嗰位就係啦，兩邊各有兩邊，左右各一個嘅，膝頭哥後邊啱啱好正中間嗰位就係啦，係啦。因為我哋膝頭哥中間有兩條筋㗎嘛，喺兩條筋中間就係呢個都好快啦。係啦，你有冇又揾唔到啊？我諗呢個就非常之係啦，呢個咧就可以話或者係人趴喺度啦，咁佢嘅腰骨痛係幫佢增加呢個位咯。自己坐可以嘅，不過就辛苦啲，因為兩邊一齊做㗎嘛，係啦。咁其實呢個幫入外好啲嘅，當然自己都可以咁樣。唔需要，你要去嗰度都得嘅，係14。一到2分鐘，係啦，你一邊1分鐘或者2分鐘就足夠，唔需要太長。咁撳落去，呢個如果佢有少少麻嘅，因為佢下邊都有條神經線。咁如果你覺得好麻好唔舒服，就唔好咁用力嘅。即係你覺得冤脹係嘅啱㗎啦，唔好去到麻或者痛嘅情況。呢個就好簡單，好好揾嘅。啱啱有人問啊，係咪膝頭哥痛都可以撳？呢個當然都可以，係啦。膝頭哥痛我哋啱啱提到陽陵泉啊、都生理啊，嗰啲都係可以嘅。我哋呢個就係做一個即係局部嘅取穴啊。我哋喺個局部幫你做一個選穴咁樣嘅。咁當然我哋醫師幫你做針灸嘅時候，都當然會揀翻呢啲穴位啦，或者佢仲會揀一啲軟啲嘅取穴嘅。咁例如話我牙痛喎，咁點解佢幫我針合谷咧？係啦，就係一個軟端嘅取穴，因為合谷係有醫痛，唔止幫我哋冇做嘅痛嘅效果嘅。咁呢個就係叫做一個軟端取穴同埋側端取穴嘅一個選擇。係啊，例如你左牙痛你就用翻右手；右邊牙痛用翻左手。但當然要兩邊一齊撳都好嘅。咁你如果好急性嘅疼痛，你就可以即時。我呢個應該都揾到，我諗就唔係好難。好，咁咧都係一樣啦，因為我哋都係杏林森間嘅主診中醫師，所以當然我都會再介紹多一次我哋嘅 project 嘅。係啦，如果你覺得話有想參加，你覺得自己好似適合嚟參加，你當然全部都可以過嚟報名嘅。雖然我哋依家淨係去到18到65歲嘅人之間，我哋只做到呢一部分人先嘅。咁隨住我哋做完呢一部分嘅研究之後，我哋會再 extend 到更加多嘅人選，所以未來可能會65歲以上嘅人士都可以入選嘅。咁當然如果覺得有需要咧，就可以搜翻個 QR，然之後報名㗎啦。咁我哋有一啲免費嘅中醫諮詢啦，然之後如果冇問題可以入到我哋個 project 嘅話咧，我哋就會開中藥俾你嘅。然之後我哋就會睇翻呢個中藥對呢啲情緒方面嘅舒緩嘅效果係點樣咧？瞓覺有冇好啲啊？有冇話冇之前咁容易唔開心啊？咁我哋就睇翻呢個對比㗎啦。咁就現在為止咧，其實我哋參加者咧，多數嚟講翻嚟嘅藥都係有保險到嘅，多數會提到話我睡眠好咗好多，我亦都專長咗好容易唔舒服同埋可能有啲粗話好多或者金錢嘅女士都會提到好似金錢嘅情況都減輕咗嘅。咁如果覺得有需要或者想介紹朋友家人過嚟都可以介紹嘅。咁我就會留翻喺呢個位。咁應該有任何問題，大家都可以即時問我。